耶！聖誕節中意點樣慶祝？冇錯，我哋嚟啦。我哋又嚟啦！聖誕節中意點樣慶祝？好，歡迎大家抽牌揀1、2、3。好，聖誕節中意點樣慶祝？大家抽牌啦！諗好未？好。因為啲牌全部都到嘅喎。係咯，好難解咯。我揀呢隻先，就係呢隻。係咯聖誕節中意點樣慶祝？有陰影嘅又係嗰句啦。佢有黑歷史嘅，哦最好唔好搞，唔好搞啦，俾我自己安安靜靜一個人過得㗎啦，唔好搞咁多嘢，好攰啊！揀3號牌嘅你中咗嘅話，究竟你發生啲咩事？係啊，點解3號牌嘅朋友I 人嚟嘅辛苦啦，3號嘅朋友。 I 80%。哇！2號牌咧就好呢個慾望型啊，即係佢會中意開 party，中意收禮物，係有儀式感，中意有男朋友就扭買嘢。聖誕節我送咩俾我啊？咁樣啊，我睇中咗個美容儀喎，咁樣係啦，即係呢一個係實際型嚟嘅。哇！聖誕節係好可以利用嘅日子嚟嘅。或者去玩啊、扮靚啊、識男仔啊嗰啲。2號牌啊，咁啊睇你今年識唔識到男仔啦。咁啊1號咧就一本正經咁樣去 feel，佢 feel 有一種宗教嘅感覺，所以我覺得抽1號牌嘅你係比較有可能係返教會啊，係啊，有啲儀式感嘅，但係呢個儀式感比較正經啲嘅，係啊，即係可能聖誕節真係會去可能行下啊，咁樣嗰種去感受下個氣氛咁樣咯，即係冇話要搞 party 嘅，但可能會返教會。即係如果有啲咩地方話啊，我哋嚟搞個活動啊，咁可能佢會參加嘅。係啊，有冇中啊？中啊！你係咩啊？我係揀第一張。唔係，我唔係教會嘅朋友。你係咩？即係可能行下街啊，咁樣有啲咩活動可能會 join 下咁樣。係咯，即係好似叫做過下咯，係嘛？過下聖誕咯。係啊，即係冇去到中間嗰個要開 party 啊咁樣嗰啲。係咯，係啊，嗰種咯。好，冇錯。咁你估到我係咩？你該不會是受咗創傷嘅3號朋友吧？唔係，我係2號。你要開 party 嘅？係啊，我要開 party 啊！哇，係時候許下啲願望，睇下會抽中嗰份禮物啊，嗰啲咁樣咯，食下蛋糕啊，有個藉口啊，咁樣咯，有個藉口係你想要咩啊，咁樣咯，我又想要咩喎，咁樣交換下咯，有個藉口可以食下聖誕嘅蛋糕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好鬼精美噶嘛！而家嗰啲蛋糕係好靚啊！而家啲蛋糕好靚啊，係啊。不過可惜啦，今年好似冇 party。係啦，留出年咯，我哋好，歡迎留言，拜拜拜。